好，又喺淘寶買一個 X5嘅補品啊，就係呢個電池啊。不過當然唔係原裝啊，平好多，就係66蚊人仔啊。咁啊，另外仲買多個充電座，就38蚊人仔度。呢兩乜嘢？合格證，哇！晒圖又整多3蚊。好，首先就拆咗個電先啦。嗱，呢嚿電咧就聲稱係大過原裝電嘅喎嚇，理論上就會影長啲時間嘅，不過唔知究竟足唔足啦。哇！咁難搣嘅喂！睇怕都要係咪要整爛嘅咁樣？個盒啊，比原裝盒嚟講就差唔多一樣，不過質地咧就爭咗少少啦。亦都有喎呢個，即係嗰啲裝嗰啲 memory 卡嘅位置，因為有兩塊添喎，兩個槽添喎。好啦，呢個 X5 呢隻牌子嘅，咁啊聲稱咧就係佢係250 mAh 啊。我記得原裝電咧好似冇咁多，睇下先。原裝電咧就係2400 mAh 啊。好，咁啊裝落去睇下先。嗱，呢個防水膠咯，做到似模似樣喎。不過都好似係爭咁啲啊，係啊，所以咧建議大家買呢個我哋用就好啦。如果要嚟防水嘅話咧，千祈唔好啦嚇，因為睇落已經呢邊咧已經係弱咗少少啦，呢邊就做到似層層，呢邊就明顯爭一橛啊。咁唔緊要啦。唔落水就得噶啦，睇下得唔得先。頭先，哇，咁實嘅。嗱，佢都冇紅色點點喎，好似有冇點嘅？原裝有冇紅色點點咧？我真係唔記得，睇下先。原裝咧，揭落去咧有紅色點點噶。嗱，呢度掹落嚟有紅色嘅。呢個咧睇下有冇先嚇。冇嘅，呢邊都冇嘅。純粹靠肉眼睇到呢度咁扣住。咁又爭咁啲啲啦。好，試下先，開機。開機已經有電啦，係66%，咁啊似乎冇乜問題喎。好，我充滿佢，再試下先啊。好，擺翻落去呢度先，最緊要平啊，60幾蚊嘅。好啦，到呢個連一條 Type C 嘅充電線。呢個咧就可以睇下先，可以充一連充2個嘅。哇！呢度開係可以充2個嘅，咁就呢條線就插呢度啦，呢度。咦？係咯，插呢度。
跟住就可以裝呢個落，裝呢個落去。好，攞個充電寶先。嗱，而家插咗落去充電啦。咁呢度咧冚埋佢啦。我呢度咧就有個眼燈着咗嘅紅燈，就代表已經充緊一嚿電。咁啊，另一嚿咧就冇，我就冇擠嘅。咁所以而家充一嚿啫。咁啊，就有一盞紅燈着咗。咁實質上唔可以一次過充兩嚿電咧。咁陣間試試先。不過睇到咧就似乎就唔係快充喎，嚇5.1 0.9A 啫，即係差唔多5W咁去充呢嚿電。咁我慢充嚟嘅喎。如果我插翻喺呢個機嗰度充嘅話咧，而家係90% 嘅。咁佢用5.1W 1.6A 咁啊快少少喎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呢個電咧就係得43%啫。咁原裝電咧就63%。咁而家咧就試下用呢個盒仔充電，睇下咪可以一次過充啦。好，而家呢個插落呢度。嗱，佢兩邊咧着晒紅燈嘅，咁就應該係一次過充啦。咁而個瓦數係咩咧？用緊5.2瓦 1.7A， 即係8.8瓦嚟充嘅呢度。咁都算唔錯，幾好啊！呢度咧會着綠燈嘅，就知有插咗電。而呢度咧就兩眼紅燈，就幫呢兩個電池充緊電。咁充滿電應該着綠燈嘅。兩個電池充完電之後咧，就兩個都着晒綠燈嘅。呢個電咧我試過啦，拍攝超過1個鐘以上啊！試過連續影20分鐘都冇問題啊！冇試過突然間熄機冇電或者係輕機啊！性價比超高啊，值得推介。產品嘅淘寶鏈接我就擺咗喺呢個 YouTube 視頻嘅描述欄裡面，俾大家參考。好啦，咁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